朝頭早起身又見到佢喺度望雀仔。佢每日朝頭早而家嘅一個 habit。今日嘅早餐呢，就係食呢一個鹽麵包，跟住之後呢，係擺咗落急凍嘅鹽麵包。我通常呢，將個包翻熱之前呢，我一定呢會噴啲水，因為驚呢焗完之後呢，佢個包會太乾。我就底面都會噴嘅。俾大家睇我今朝早嘅早餐，就係一個自己整嘅鹽麵包啦，跟住同埋呢一定呢就係唔可以缺少嘅咖啡因 Ice Americano。我好似從來呢冇切開過呢個包俾大家睇咯，而家切開俾大家睇下入邊個樣係點樣。佢樣就係咁樣啦，入邊佢係大家見面到係有啲松露捲埋一齊。最重要係咩？鹽麵包個底係脆嘅咯。想講呢，今日香港嘅天氣呢，真係非常之熱咯，即係呢，佢今日行出去個溫度呢，係勁似4、5月嘅氣候咯，完全唔似12月嘅天氣啊！今日朝頭早呢，喺屋企呢，睇咗一集黑白大廚啦，咁所以呢，今日晏晝特別想食韓國嘢，咁所以呢，今日嘅 lunch 呢，就決定去食韓國嘢。我哋呢，嗌咗一個豬肉嘅燒烤 set， 咁就有呢個五花肉啦，跟住亦都有花肉啦，跟住有一個雞腿肉，同埋有一個帶子，請我哋食個 lunch。呢一個燒烤 set 呢，就有跟一個牛肉飯，咁上面有生雞蛋，就係撈埋一齊食。我哋仲嗌咗一個，呢一個係牛肋骨煲，然之後呢，佢就係有跟一個紫菜飯。我哋而家決定咧要將呢嗰個飯嘅生葱擺落個帶子度，因為唔係好想食啲生葱。呢個牛肋骨煲入邊係有好多肉咯。大家咧有冇食過咧？喺韓國咧有一間叫做江南麵屋嘅餐廳啦，佢入邊嘅牛肋骨煲係非常之好食，同埋佢嗰個份量係好大咯，個 portion。所以如果大家咧去首爾嘅話咧，都可以去嗰間。嗰間江南麵屋咧係有好多間分店嘅咯，所以咧大家其實只要喺個 Naver Map 嗰度一 search 咧，就會揾到附近有邊一度係有咯。如果中意食牛肉嘅話，亦都中意好多肉嘅話咧，都推薦去嗰度食。覺得喺韓國食燒肉嘅話咧，佢嘅豬咧永遠係比牛係更加好食咯。因為韓國嘅豬咧係冇嗰種騷味同冇嗰種豬嘅嗰種，啲豬係有陣味咯，即係但係韓國嘅豬係冇咯，佢係真係好濃嘅肉味咯，所以推薦大家嗰喺韓國咧想食燒肉嘅話咧，其實豬係更加好食咯，一定要食豬嘅五花肉，我覺得係最好食咯，即係雖然好多油分，但係就係佢夠油，所以先好食。我哋今晚嘅晚餐呢，又係嚟食韓國嘢啦。咁今日呢，就夜晚呢，就嚟中環呢，去試一間呢喺韓國都好出名嘅釜飯，咁就叫做蘇叔啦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？之前喺韓國讀書期間呢，其實真係幫襯過好多次啦。咁所以呢，其實佢開嚟香港呢，其實我都好 surprise， 同埋我都好想一直都好想去試啦。咁今晚呢，就終於嚟試下究竟呢一間餐廳嚟到香港呢，可唔可以 keep 到喺韓國一樣咁好嘅水準？餐廳咧喺韓國嘅時候咧，真係
好多人啦，跟住成日都要排隊啦，即使佢有好多間分店咧，都係好多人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我都可以咧嚟比較一下，究竟喺香港佢嘅水準同喺韓國嘅水準係咪可以一模一樣？到咗就係呢一度佢呢一度咧最出名咧就係呢一個牛扒煲仔飯。我嗰陣時喺韓國咧，每一次咧都係食呢一個 menu 嘅。咁佢另外呢一度咧都有一個 menu 咧，話俾你聽咧可以點樣食啦。你可以 either 跟佢食嘅，或者你可以即係 freestyle 任你自己咯。咁佢就係有一個 suggest 嘅食法。我覺得韓國餐廳有一樣嘢好咧，就係咧佢好多時咧都係俾支裝水，咁就唔使飲水喉水。今晚嘅 dinner 就係呢個牛扒煲仔飯。我 friend 咧就嗌咗呢個鮑魚，跟住佢隔離仲有包紫菜咯。但係你 OOTD，你今日個 look 好聖誕，即係好啱嗰啲聖誕 vibe 咧，去啲 party 嘅時候。真係個條背心裙，跟住我着出嚟之後，我就好似空姐。大家覺得似唔似空姐？呢個好邪惡，有嚿牛油俾你撈飯一齊食咯。正常牛油同埋有葱味。咁食唔食到鮑魚嘅味道？少少咯，唔多。應該係 teriyaki sauce 嚟嘅，跟住之後咧就加少少呢個 teriyaki sauce 落去呢個飯，跟住再撈埋一齊食。除咗飯之外咧，其實佢呢一度咧仲有個沙律啦，一個好 mini 嘅沙律啦，跟住呢度係泡菜，跟住咧一個生醃魷魚啦，同埋呢一個係辣椒同埋沙比，咁同埋一個麵豉湯。呢一壺嘢咧，其實就係一個高湯啦，就俾你去到最尾咧，即係倒落去呢一煲飯度，跟住冚蓋就會變咗做鍋巴飯。OK 咯，因為佢呢一個鮑魚嗰個飯咧，其實係有撈嗰個鮑魚嘅嗰個綠色內臟入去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係會食到有內臟嘅味道。講真咧，我覺得個牛肉咧係有少少韌嘅，因為喺韓國食嗰個咧，嗰個牛肉粒咧係好嫩，即係唔會係覺得好韌啦。佢呢個係有少少 overcook 咯。佢中間咧因為落咗啲飯素啦，但係因為我記得喺韓國嗰個咧中間係芝麻就唔係飯素，所以咧就有少少鹹。即係如果你又落埋嗰個 teriyaki sauce 嘅時候，就會好鹹。我覺得佢冇韓國咁好食咯，真心。我喺韓國食咗起碼有10次咯。呢個唔係幾好。呢個冇韓國嗰個咁好食咯。我喺韓國食嘅嗰個樣，其實佢中間咧係芝麻啦，同埋佢牛肉其實都多好多嘅，跟住同埋佢嘅葱花係冇咁多咯。如果喺韓國冇食過呢一間嘢，而喺香港第一次食咧，應該會覺得唔錯嘅。但係如果你喺韓國食過呢一間嘢，再嚟香港食咧，你就會覺得係有少少失望。而家過咗一陣咧，其實都有少少呢個飯焦嘅效果咯，不過就唔多咯。俾大家睇下 Landmark 嘅聖誕裝飾，佢呢度有好多棵聖誕樹啊，喺 Dior 出邊勁好影啊！大家見唔見到佢呢度係會有嘢彈出嚟㗎？大家如果想行入去影相嘅話咧，佢呢一度咧係可以咧買飛入去，所以咧佢入邊呢一個佈置其實係要俾錢入場，係100蚊咯。我哋今次嗌咗呢個黑芝麻味嘅呢一間冰咧，我同我 friend 咧都覺得呢一間冰，佢哋食過幾隻味咧都係好好食咯，即係咁同埋咧佢嗰個味道咧係非常之濃郁咯。我哋而家咧已經9點半嚟到咧，就有幾隻味係已經 sold out咗，即係其實我哋都想試抹茶啦，但抹茶又已經 sold out咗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嗌黑芝麻。佢啲係芝麻奶咯，好正啊！超濃郁嘅芝麻味，即係如果中意芝麻嘅話咧，應該會超中意。佢啲芝麻味好重之外咧，其實佢唔係好甜，同埋個奶味都好重。我已經唔講嘢啦，直接食先。咁而家咧就係我接咗機嘅。咁咧，你可以睇到咧上邊其實咧有一層比較厚嘅類似奶蓋咁樣啦，咁比較結身少少嘅係黑芝麻醬咁樣啦。跟住食到中間咧，其實你會見到有啲紅豆醬啦、花生粒啦，即係佢啲奶咧、佢啲冰咧，其實佢唔係水，佢係用奶冰去做啦。你見到即係比較軟少少咧，其實你會見到佢啲冰係有黑芝麻味咁樣咯。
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中意食冰嘅話咧，我覺得一定要 book 埋嚟食呢一間。可以唔好同我爭，因為我見佢有好多唔同限定味咯，即係譬如 IG 咧，同佢每日期間限定係唔同嘅，即係佢可能今日嘅 IG 限定係士多啤梨啦，但係佢都25%，所以就買藍莓芝士有木瓜 which 佢係我唔食木瓜嘅，係啊，我都覺得唔啱木瓜，麻麻地。